嘥時間啊，唔收工都冇用啊。乜嘢東東啊？賺咗咩啊？展示你嘅實力先得㗎。食埋飯先走啊？走唔到啊！而家走唔到啊！想收工都收唔到㗎。一揭開啲嘢全部濕晒㗎啦。食埋飯先走啊！陰公喎，要成12點幾1點鐘。冇辦法喎，女老闆係咁個天氣喎。係啊，係咁個天氣喎。越落越大先抵死啊！落波啦，落波啦，星哥哥落波啦，阿女。直播間嘅靚仔靚女落波咯，想收工啊！哇！你哋啊醒我，你嗰度冇魚冇理由噶，水浸街啦！我呢度，你睇下係咪越落越大啊？睇到咪？越落越大個。你話點收啊？根本就收唔到喎。哦。仲愛綁嘛？哇，仲流水喎！哇，呢個都以水為財啦！今次啊，真係啊，水浸街啊！叫我兩個茶樓食飯入你數啊！咁啊，快啲幫我落一單。好嘛？食狗大鬼都冇精神啦！今日全部濕晒啦，啲嘢都。唔係啊，想走就走噶咯，想走都走唔到啊！
你睇下我地下啲水浸咯。老細。